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Inside Out 透視脊柱側彎第6集，給脊柱側彎患者嘅生活小貼士。我係主持人 Danny， 我係物理治療師 Grace。Grace 啊，其實一啲脊柱側彎嘅患者咧，佢已經用好多心力要去面對唔同嘅檢查同治療啦。咁喺日常生活方面，你會唔會有啲咩 tips 可以俾到佢哋咧？其實最簡單咧係留意翻日常身體嘅姿勢啦。脊柱側彎嘅患者咧好中意去挨埋一邊，而咧我哋咧就唔建議呢個情況。最簡單嘅 tips 咧就係提咧佢哋成日都咧身體要處於一個直立嘅姿勢。當然咧透過治療，佢哋可以更加提高對身體姿勢嗰個嘅認知。明白晒。咁睇完呢幾集咧，真係對脊柱側彎嘅認識多咗好多。我哋一連6集嘅 Inside Out 透視脊柱側彎已經圓滿結束啦。咁好多謝 Helen 啦，同埋阿 Grace 佢一路以嚟為我哋講解有關脊柱側彎嘅知識。如果想重溫翻之前嘅集數，可以去 E2Care 康程式嘅 YouTube 頻道。拜拜。暫時係未有研究顯示瞓硬板床可以矯正脊柱側彎，不過都建議大家揾張自己瞓得舒服嘅床。如果我哋主要側彎嘅方向係右邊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建議患者係打側瞓向左邊。同樣都係相反，如果咧你最主要嗰個側彎度數係傾向左邊嘅話，我哋就會建議患者係瞓向右邊。不過咧四腳朝天瞓咧，呢個就無傷大雅。最緊要都係揾翻專業人士去睇下呢個生活小貼士係點。相對性運動咧係非常之建議，就好似咧頭先提及到嘅瑜伽啦，甚至乎咧普拉提，呢個咧亦都係非常好嘅相對性運動。游水咧呢個都係建議嘅。當我哋咧做相對性運動嘅時候咧，佢會增加我哋對身體左右嘅認知，亦都咧係會更加令我哋左右身體肌力嘅唔對稱更加去到平衡。阻力訓練咧就係要睇個重力係幾多啦。當個重力咧係太強嘅時候咧，呢個其實咧係會令我哋左右肌肉嗰個懸殊咧更加明顯，呢個係唔建議嘅。